哋要多謝嘅應該係你哋，因為冇你哋，我哋點會可以走埋一齊？啊！今晚係第一場，同埋我哋跟住落嚟嗰12晚嘅晚上，好玩，辛苦你哋啊！講翻正經先嗱，今晚咧我哋咧草蜢將會同軟硬咧鬥5個回合，每一個回合咧就以大家嘅掌聲同埋歡呼聲去釐定勝定輸嘅勝定輸，冇錯。佢到現在聽真草蜢嘅歌，只係得蔡一傑。唔係有一隻叫《深淵》嘅作品，我呢一世都唔會認識個老友叫蘇志威㗎。我係直至到今晚我先知有個人叫蘇志威添。不過真係好多謝草蜢。好多佢嘅歌係嘛？我做1至5嗰陣咧有音樂節目，咁知點解我會做音樂節目嚇？我連數8拍都唔知幾時入嗰啲咧。咁我嗰個咧黃昏節目咧叫做咩黃昏時間嘅節目。係啊。但係咧我冇主題曲嘅，但係愛何唔知點解逢6點鐘我就會播黃昏都市啊。邊個作曲㗎？蔡一智。所以好多版權費咧，佢應該分翻啲俾我㗎，晚晚都播。另外仲有呢隻。歲月燃燒，玩出咁多個音律，又奶，填詞功力。功不可沒，無論高音、中音、低音，差啲連個假音都俾佢奶暈晒。我個人嚟講就比較喜歡咧草蜢嘅《Dare》啦，因為呢一首歌嘅歌詞寫得非常之好，令我思考人生嘅真正意義係乜嘢。我哋兩兄弟成嘅，一流啊，冇得頂。等我朗讀個歌詞俾大家聽下好唔好？多謝。
我哋加埋一個就去阿 Jack 個 talk show 度，Scary 嗰個啊，你喺度咧，我哋臨出場前，即係大家做咗2場 run 熟咗啦，得意喺度吹水啊，真係喺度吹水啊，幾個喺度好得閒咁樣咧，咁我突然間坐埋，喂，咩事？嗰陣時啱啱11點鐘，係紅館接近尾聲，剩翻2場，大家即係調熱氣氛下面可以爭長啲咁滯啦嚇，咁我話喂，出邊真係好多奇咩嚟嘅？喂，做先死奇啊！呢個死奇連環化玩咩？做萬家園啊！阿 Jack 唔知唔 short 咗啦，好，我咪做開 show 咧，hyper 不過好，掂唔得，一講咩？係啊，Big Bang 叫我唔做㗎。咁但係佢好快嘅喎，喺後台你睇住嘅，大家講喂，我哋出去度啲，你知唔中意？二話不說度咗嘢先，期都唔知真係得定唔得，有幾多場數？佢話我要諗啲嘢做，睇你衰苦。喂，你扮錯一件嚇咩嚇？點辦啊？劉德華扮嗰個肥仔，我知點樣揸手自己，我唔知啊。我覺得你今日真係已經做到嘅非常貼近，因為咧，我有一日彩排嘅時候咧，我喺換周我望到，好似嗰啲咧，我喺嗰啲電視台見到嗰啲咧 key 落去嗰啲個頭咧 key 咗落啊，一個唔同。你邊個嚟㗎 OK， 個眼角嗰陣時幾多磅啊？185啊！哦，都係袋住啲煙重嗰啫係嘛？係放低咗㗎嘛，盡量除光。OK， 嗱，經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阿葛個體重由180幾磅去到幾多？大家望下幅相啦，好唔好啊？咦，好似姊妹嗰啲硬拉手嗰啲咧，幾多啊？而家係上個禮拜148，教練咧。一定係度最勁嗰個蔡英傑先咯喎！好，度蔡英傑，睇下你睇我幾粗！我都冇玩嘅。你而家即刻篤實話先吧，你睇篤多咗，我篤在下邊啊！篤隻手嚟嘅，篤手啊！快啲預備，度咩？度手，唔通度頸咩？度手啦，原來度腰啊！我一路以為度長，哦，唔係啊，度手啊！度褲長，我預備攻，預備攻，手定右手？睇邊？好理想啲咩？蔡英傑先。喂，左度林友先，左度林友。哇！我幾時衝過嚟㗎 ，Jen？係喎，前日。係咪呢啲半正方嗰啲㗎？11寸半。係啊，咁長嘅咩？我度過喎。記者度。我隻位介咩？阿細，快啲。幾多啊？谷住阿細，為咗你嘅前途，谷住。12。哇！我攞12唔係嘛？再一次，大家估幾多？外圍投住，哇！搞錯出10嘅條仔，好快啲，對唔住大佬，我嚟啦！揾食，機位，阿星，行開，第一場蘇位，幾多啊？哇！7寸，所以7寸嚟講咧，7寸都好標準㗎，我話俾你聽，7寸，即係咁，覺得你西人咁嘅性格而家點啊？就係咁大，都唔夠做到。喺度最緊都係希望一啲支持我哋嘅朋友俾掌聲俾我哋朋友唔會失望，唔係話希望博多個 like， 而係唔希望做完之後俾一個 dislike 俾自己。多謝大家。